搞咩啊？呢碟油菜唔係話咁大碟點食啊，大佬？嗰日又同阿嫲去咗銅鑼灣告士打道海皮嗰度飲茶，嗰間嘢呢就叫做翠湖金閣啊，出邊有位坐嘅喎，咁我哋又揀咗出邊坐啦。一睇早茶有孖寶，咁啊梗係嗌孖寶啦，經濟又實惠啊嘛。嗌咗呢個龍躉雞肉嘅生滾粥啊，一嚟以為白雪雪好似冇料到喎，點知哇喺一搞起唔係啊嘛，唔搞猶自可，一搞啊真係嚇親啊！你睇嗰啲龍躉肉，哇幾多嚿？唔係啊嘛，5、6嚿啊有成，仲有嗰啲雞肉就應該呢係雞扒嚟嘅，咁啊都有4、5嚿，加埋啲生菜，又煲得幾綿，熱辣辣嗱，大家睇下啦，嗰啲龍躉仲有龍躉皮添嘛，呢個孖寶啊40幾蚊咋，你話抵唔抵食先？好啦，唔好講啦，一於試下味先啦，滗一碗出嚟先啦，哇你睇下幾多龍躉肉生菜我至愛啊，滗咗碗仔，哇呢一兜咁大碗嘅入邊仲有咁多餡啊，我同阿嫲一人一碗之後都仲可以加多2碗啊。嗱跟住啊跟手要咗呢個炸兩啦，哇你睇下呢個孖寶嚟噶嚇，嗰啲面頭嗰啲芝麻同埋葱粒有炸過噶，幾香口。嗰啲皮呢，即係嗰啲腸粉皮啊，又唔厚又唔薄，啱啱好正常滑捋捋。你睇下幾靚仔，好鬼挺身硬框框啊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應該嗰條油炸鬼呢都係新鮮噶嚇，唔係隔夜噶。嗱，開俾大家睇下啦，你睇下係咪啊？一絲絲啊，見到咬落去啊，好爽脆嘅之餘啊，仲要係煙韌添啊！你睇下，喂，45幾蚊生滾粥係咪先？跟手啊嗌咗呢個特價嘅油菜啊，呢個真係誇張啦！我都未食過油菜嚇，即係白灼菜心有咁多條啊，目測都30條起碼。哇！仲要係你睇下佢真係唔錯嘅喎，佢淥得幾好嘅喎，唔係腍晒嘅喎，亦都唔係話好爽口嗰啲喎，可能佢啲材料啊真係靚仔啦，係咪先？加上師傅有心機啊，即係冇話都食到啊！嗱，睇下佢啲杯碟啊，仲印咗啲花喺度噶，哇！嗱，呢個呢就係頭先嗌嗰個孖寶啦，不如啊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好冇？嗱，咁佢嗰個呢生滾粥孖寶呢，每份就45個8嘅，有2款粥俾大家揀，一款啊龍躉肉滑雞粥，另一款呢就係鯪魚球肉片粥。咁大家都識揀啦，一定揀鯪魚啦。講笑啫，咁梗係揀龍躉肉啦，係嘛？咁啊配以下點心一款啊，有啲咩呢？就係有時菜鯪魚球、煎釀虎皮尖，係煎釀虎皮椒至啱。豉汁蒸鳳爪、香滑牛肉腸粉、蒜香蒸排骨、椰香蒸饅頭、香煎芋絲餅、鮮蝦燒賣王、香煎蘿蔔糕。星期6日係要加3蚊㗎。嗱，大家如果唔想食粥嘅話呢，佢仲有另一樣孖寶，就係36個8嘅，配以下2款點心，有啲咩呢？皮蛋瘦肉粥、鹹魚肉餅飯、鳳爪排骨飯、時菜鯪魚球、鬼馬炸兩腸粉、潮州蒸粉果、陳皮牛肉球、豉汁蒸鳳爪、豬骨湯鮮竹卷、香煎馬蹄糕、椰香蒸饅頭、香煎芋絲餅。星期6日係都要加3蚊嘅。如果大家唔想食孖寶嘅說話，佢另外仲有28款特價點心嘅，最平嗰款就係12個8，白灼鯪魚球3粒，最貴嗰個就係龍躉肉滑雞粥36個8。
好啦，跟手潮州粉果都嚟埋啦，居然有4件，而且個 size 都屬於正常。你睇個皮都 OK 噶嚇，都半透明啦，有少少晶瑩嘅。咁呢個潮州粉果最特別之處呢，就係佢除咗一般嘅餡料，即係有蝦米啊、豬肉碎啊、馬蹄、糖芹之外、葱之外呢，佢仲落埋呢個鹹酸菜落去喎。咁我之前咧都從來都冇食過潮州粉果係有鹹酸菜嘅，咁我覺得呢個口味咧就唔係咁啱我啦。咁可能潮州人係咪真係粉果係有鹹酸菜嘅咧？呢個真係要深究一下，或者觀眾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咁啊 OK 啦，都算係咪先？啱食就啱食啦，唔啱食就唔啱食啦。嗱，我哋坐出邊啊嘛，其實入邊都有位嘅，咁大家都可以悉隨尊便啦。再嚟睇下佢呢張正價點心紙啦，星期1至5啊，早茶8點到11點，小點20個8，中點26個8，大點30個8，特點咧就係35個8。整點就係40個8啊，星期6日啊，每樣加1蚊。咁啊，再嚟睇睇佢下午茶啊，係2點到4點個離座計啊，都係星期1至5大中小點一律就21個8，星期6日大中小點一律就23個8，茶位就10蚊1至5。星期6日就13蚊，就要加3蚊嘅。燒賣都嚟到啦，熱辣辣，以為佢隻蝦就擺喺出邊，就唔係擺入邊喎。咁斷估入邊嗰啲豬肉、嗰啲冬菇應該個份量係咪應該會多咗呢？嗱，你睇下幾靚仔，哇！粒粒蝦都係差唔多 size 喎。上邊仲有粒紅棗啊，定係咩嚟㗎？杞子啊，應該係。嗱，睇下熱辣辣㗎，真係啲皮啊都好靚啊，仲好挺身啊！嗱，開俾大家睇啊，呢啲豬肉啊就係我最中意食嗰啲啊，即係一嚿嚿豬肉啊，唔係話一劈漿嗰啲啊。不過當然啦，有啲人係中意食漿嘅，咁我又中意食呢啲一粒粒啦，口味嘅嘢都係見仁見智啦。係咪？再俾大家欣賞下，真係幾靚噶。之後佢仲有一樣嘢，我都覺得幾抵噶，就係10點半到12點供應，就叫做大碗燒腩仔鹹蛋飯，成為29個8。希望下次係有機會翻桌嘅試一試呢個餸。最後咧埋單一個生滾粥嘅孖寶，同埋一個孖寶加一碟油菜，連埋2個茶位。因為星期6嘅關係啊，每樣嘢都要加3蚊，再加1之後就係156蚊，咁都係算 OK 啦，算平啦。大家係咪咁講啊？好啦，今集又講到呢度啦，麻煩大家幫忙訂閱同埋分享俾你啲朋友仔，我哋下次再講過，拜拜。